醬鴨咧個口感咧，其實似食臘鴨，但係就冇臘鴨咁油啦，嗰陣油感啦，同埋冇臘鴨咁鹹咯，係啦，有少少鴨味啦，係啦，同埋個豉油味或者老抽味會重啲咯。咁咧呢個鍋巴咧就似係啲通菜炒牛肉嗰個汁啦，咁啊浸住個豉油芡汁咁樣，少少甜地咁樣嘅飯焦啦。然後咧，最後咧呢個咧酸菜呢個咧呢個啤酒魚咧嗰個口感咧就似咧其實食緊呢個叫做似酸菜魚係啦，但係佢就唔酸嘅，咁啊番茄汁咁就甜地咁樣上，但係啤酒味都唔係咁重嘅。咁另外呢啲肉咧就新鮮嘅係啦，彈牙嘅。骨唔係好太多，但係骨咧係比較粗身啲嘅，變咗你去食嘅時候咧就冇咁危險，冇咁緊張啊，食得舒服啲。咁就送酒都唔錯，3個餸。咁啊叫咗支當地特色嘅啤酒啦，呢度嘅漓江嘅離京啤啊，係啦，離泉啤酒啊，係啦，漓江嘅泉水嘅啤酒啊。咁啊，望住個街景嚟食飯啦，係啦，都今餐都頗為滿意嘅，都係特色同埋都好食嘅。